為天為大，於日方中。由今日起，我要閉關練功。2年之後，我會再挑戰武當嘅天蠶宮。喺我閉關期間，一切由8大堂主負責。屬下知道。你哋出去啊！係。而家中原武林有2大高手，一個係無敵門門主獨孤無敵，另一個係武當派嘅雲飛揚。獨孤無敵練嘅滅絕魔功陰險毒辣，到而家所向無敵。雲飛揚出道冇幾耐，已經練成武當派嘅絕學天蠶神功，聲名大噪。佢哋嘅武功邊個第一？聽講無敵門嘅滅絕魔功一向都排喺天蠶宮之下嘅，所以獨孤無敵心中不服，日夜苦練，佢嘅滅絕魔功已經達到第9重。目前誰勝誰負亦好難講。唔理佢哋點樣厲害，都阻止唔到我簽越蒼龍軒進軍中原。等佢哋知道我哋甲賀派武功先至係天下第一。係。師兄，你所練嘅心魔大法練成點啊？將嗰2個中國高手壓出嚟，我試俾你哋睇下。心魔大法。救命啊！好痛啊！要命啊！要命啊！要命啊！呢個中國懦夫，留俾你哋玩啊！師兄嘅心魔大法能夠控制敵人嘅心跳，果然不同凡響。我睇天下間都冇人係敵手啦。我只係略施小技，俾你哋開下眼界啫。哦，唔通心魔大法仲可以再犀利啲嘅？當然啦，將來我對付獨孤無敵同雲飛揚嘅時候，你哋就知道。師兄啊，我哋幾時出發啊？中國人嗰啲痛苦表情好好睇㗎。你哋快啲去準備，一切妥當之後，立即出發。為天為大，於日方中，屬下恭迎門主出關。各位堂主，請坐。有個好消息要話俾大家知，我閉關2年，已經練成咗滅絕魔功第10重。恭喜門主！喺我閉關呢2年裏邊，多謝各位堂主鼎力支持本門。稍後我會論功行賞。多謝門主。喺我閉關呢段時間內，江湖上有啲咩變動啊？稟門主，門主閉關期內，江湖上一切平靜，只有武當派變動最大。稟門主，點啊？繼青松而任掌門嘅傅玉書，原來就係逍遙谷天帝嘅後人。佢同風雷雨電布下圈套，將燕衝天殺死。武當只有燕衝天練成天蠶功，點會死喺傅玉書手上？稟門主，因為燕衝天嘅天蠶功功力時有時冇，所以俾勝負嘅乘虛而入，偷襲得手。我多年苦練滅絕魔功，就係為咗要對付燕衝天嘅天蠶功。而家豈不是白費？門主並冇白費。點解？因為雲飛揚亦都練成咗天蠶功，而且大顯神威，殺死傅玉書，重振武當。亂講！雲飛揚已經俾我廢咗武功，佢點會練成天蠶功啊？據屬下查到，練天蠶功係要先將自己嘅武功廢咗，先至可以練成。而且雲飛揚得到夫人、小姐同輪婉兒幫佢，用3人嘅陰氣匯入佢嘅體內，使天蠶功達到最高境界。雲飛揚，門主，雲飛揚因禍得福，已成大患，我哋一定要鏟除佢。冇錯，
我哋無敵門歷代祖師都拜喺天蠶宮之下，今次我一定要親自上武當，將佢碎屍萬段，一雪前恥。哈哈哈哈哈！有人闖山啦！獨孤無敵。獨孤門主，如果你要上山，請你叫手下放低武器啦。冇錯，我哋武當解劍規矩，由我哋祖師張三豐開山以來，從來冇人敢違抗啊！獨孤無敵。獨孤門主，你闖我武當，毀我解劍岩，係咩意思？唔通你哋忘記咗我哋門主同你哋武當有2年之約咩？哼！江湖上有規有矩，就算有約，你哋都唔應該夾硬入嚟。冇錯，既然你哋唔依江湖規矩，我哋亦都唔客氣。獨孤門主大駕光臨，貧道有失遠迎，請恕罪，恕罪，請恕罪，請恕罪。唔知道門主親自駕臨武當，到底有咩事呢？係咯，叫雲飛揚出嚟。啊，雲飛揚，你哋聽住，我哋門主已經練成滅絕魔功第10重，今日要同你哋嘅天蠶宮一較高下。快啲叫佢出嚟！點啊？係咪雲飛揚唔敢應戰，匿埋唔出嚟？獨孤無敵，唔係武當嘅天蠶宮唔敢應戰你嘅滅絕魔功，只不過雲飛揚啱啱落咗山，7日之後你再嚟過。係咯，7日之後先再嚟啦。好，7日之後我會再嚟。到時如果雲飛揚唔喺度，我就要血洗武當。仲有喺呢7日之內，任何人不准擅離武當。如果唔係，格殺勿論。點算啊？哎呀，點算啊？你有乜辦法啊？哎呀，日日都係你唔好。師叔兩位師叔，你哋點解要怪師兄嘅呢？如果唔係謝師兄人急智生，呃走獨孤無敵嘅，哼，我哋已經去咗見祖師爺啦。哎呀，咁你都唔會話7日咁少時間啊？師叔，當時嘅情況我邊有時間考慮？好，我哋而家就俾時間你，7日之內你要揾雲飛揚翻嚟。冇錯啦，揾雲飛揚翻嚟。不過師叔，雲飛揚、倫婉兒佢哋都唔知去咗邊，人海茫茫，你叫我去邊度揾？哎呀，事到如今啊，無論去到邊度，你都要去碰下運氣噶啦。如果7日之後仲揾唔到雲飛揚，獨孤無敵再嚟，我哋邊有辦法抵擋佢滅絕魔功第10重啊！哎呀！啟稟兩位師叔，少林、華山、昆崙、峨眉、點蒼5大門派，據我所知都不滿獨孤無敵嘅，只係勢孤力薄，唔敢同佢衝突。我哋請佢哋聯合對抗無敵門，相信佢哋一定會嚟。有道理，好辦法，師弟，我哋就咁決定咧。一於咁話，葉峰，你有頭腦，揾雲飛揚嘅事就交俾你。係。
死仆街！對唔住，我唔係鬧你哋，我鬧佢咋？死仆街！乜你唔係嗰個死仆街啊？講咩話？誒，龍耳大俠啊，佢話你係小二哥，我認錯人啦，你幫下忙啊！原來認錯人啊嘛！佢講咩話？佢話你好有型，好有款，好靚仔喎。過獎啦。係啊，好有型，好靚仔。坐啊！我小二哥，你過嚟，細佬，乜你好嘢唔嘢走去惹佢啊？佢係呢雪嘅惡嘢嚟㗎。唉，小二哥，你估我想嘅咩？我係嚟搵個朋友嘅，點知搵極都搵唔到，糊里糊塗啊認錯人啦！你到底想搵邊個啊？我想搵雲，個雲遊四海，都唔知去邊度搵佢好。佢雲遊四海，你梗係搵佢唔到啦。嗱，細佬，點條路你行啊？點啊？你搵布衣神相啦，佢測字尋人啊，好靈噶。布衣神相係咩人嚟啊？巴閉啦！佢個名叫做李布衣，印旁有粒紅字，招牌度寫住布衣神相。佢嘅神算術啊，萬事萬靈噶。係啊，佢啲巴閉嘢啊，7日7夜都講唔晒。真係咁靚？去邊度搵佢啊？嚟布衣街啊！神相啊，我哋病得好重啊，求你同佢算一算啦。如果你肯嘅，我哋金元寶全部都俾晒你啊！神相，求下你啊！我求下你啊！你咁都唔肯，好，我就瞓喺地下。如果你唔應承我，我就唔起身。你哋快啲嚟睇下神相，佢咁都唔肯應承我啊！好啦，我見你一片孝心，就當幫自己積啲陰德，幫佢算一算啦。多謝神相。你阿爹今年幾大啊？49。你喺度抽個字，我幫佢測下啦。亨啊！哎呀，你點會抽到呢個字噶？咩唔妥啊？呢個亨字啊，表面上係吉祥詞，其實係吉中大凶。呢個字啊有3大凶兆。第一，蚊病忌土啊！而家呢個土字喺上邊壓住。第二，病人49，呢個字嘅字形係不足50啊！第三，呢個行不成身，恐怕病人過唔到新月。神相，你唔嚇我嘛？我點會嚇你呢？泄漏天機，我會短幾年命。少爺，咩事啊？老爺佢過咗身啊！咁快？今日係新月嘅最後一日，我冇算錯啦啩？神相，你好嘢，你真係靚啊！阿爹，我冇做錯啊！衰仔，做戲做似啲啊嘛！你老豆死咗啊，仲喊？哎呀，老豆啊！哎呀，我得翻最後呢個老豆都死埋，哎呀，我真係慘啦！唔准喊！你喺度喊會影響本相時嘅風水啊！走！走！咪住！翻嚟！你翻嚟！本相時並唔係貪財嘅。你攞翻啲金元寶翻去啦！多謝神相，多謝神相。哇，咁靚喎，我都要俾佢算下命先得。輪仔唔好講，排隊。原來你係真正嘅布衣神相。小弟有件事想麻煩你測下嘅。算你識貨。哼，扮鬼扮馬欺騙無知。你話邊個啊？我係話你。你咪以為我唔知你用啲卑鄙嘅手段揾啲假元寶嚟呃人喎？你可以呃到佢哋，但係呃唔到我呢個真正嘅布衣神相。冇嘢講啦啩？有。你夠膽喺我面前話自己係真正嘅布衣神相？有邊個唔知啊？布衣神相嘅印堂係有粒紅字嘅。你哋過嚟睇下，佢印堂有冇？係喎，印堂真係冇
紅字喎，佢係假嘅，呃人嘅。大家過嚟睇下，睇清楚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我正話咧就唔記得連上去啫嘛。冇牌貨，快啲走！為阻住神相同佢測字。你咩嚟？又唔睇下自己個貓樣，屙到尿照下，走啦！走啊！少爺仔，靜。你揾我想測乜嘢咧？你而家究竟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想點啊？你兩個都係呃人嘅，豈有此理！哼，你好嘢！穿我煲，你又穿我煲啦！哎呀，你又係布衣神相？你係真定假噶？真假，假亦真是，真亦假。咁你到底真定假得㗎？冇理佢真定假啦，我哋再打過。係點啊？哎呀，你走啊！啊，睇相聲飲茶噶，嚟嗰邊有位，請埋嚟啦。喂，等陣先啦。坐啦。咪住，咩事啊？我唔中意同啲江湖老千坐埋一齊。喂，兄弟，乜我有簽過你咩？你想簽我噶啦，可惜冇機會咧，冇牌貨。兄弟，因住禍從口出喎，何況你又點知我係冇牌貨？呢啲只不過係小禍啫。睇你嘅氣色唔係幾好，流年行衰運喎。撞到你梗行衰運啦。所以呢，嗱，等我同你睇下掌，指點下你，等你趨吉避凶咧。使鬼你睇啊！喂，都係俾我睇下好啲嘅。睇啦，睇到夠啦。而家我又唔想睇掌啦，想研究下你個相啫。由表面睇嚟，你個相五官端正，三庭均勻，算得上係貴相啦。呢句我信你講，可惜啊，九清一族。咩話？唔信啊？嗱，你條巴將眼眉切斷，表示你多學無成，大而無當，係專搬弄是非嘅小人。你亂講，係唔係你自己心照啊？嗱，眉頭代表兄弟宮，你嘅眼眉斷咗，即係表示你嘅兄弟將會有禍。今年貴庚？25。你呢條疤痕直衝中正，25啱啱流年行到中正，你嘅眉間有白光，大禍臨頭啊！我嚇大啊！嘢就講完啦，信不信就由你。總之話你知，唔好四圍咁走啊！如果唔係就凶多吉少。唔走，喺度俾你玩借啊！信你都傻啊！喂！睇相生，揾啲咩食啊？一碗麵。你違抗我哋門主命令，擅離武當，殺！
係咪咧？我叫咗你唔好周圍走嘅啦，你又唔信我。冇牌科啊？唔係，正牌科，請你快啲救下我啦，搞掂佢哋啦。頭先你咪話信我都傻嘅，我而家唔信你先至傻啊！好啦，咪信者得救啦。睇數，唔好多管閒事喎。兩位嘅殺氣太重啦，一個人殺氣重唔係好事嚟。睇數佬，你敢同無敵門作對？你係咩人？喂，你唔識字嘅咩？布衣神相李布衣你都唔識？李布衣就係你。好，我哋無敵門同你勢不兩立，我哋走。喂，你去邊度啊？靚仔，仲唔走？唔通等人斑馬嚟咩？係噃，喂，等埋我。喂，等埋我喂。喂，正牌科啊，等埋我啊！我已經救咗你條命啦，你仲跟住我？你想點啊？我條命算得乜嘢啊？仲有幾百個兄弟等住我去救噶。哦，咁大鑊？係啊，老實講你聽啦，我係武當弟子，3日之內我要揾到一個人去對付無敵門嘅獨孤無敵。如果揾唔到，武當就玩完噶啦。咁你到底想揾邊個啊？雲飛揚。唉，早啲出聲啊！你識佢嘅咩？曾經有過一段交情，不過而家佢同倫婉兒隱居喺2人世界。神相，你真係帶我去揾佢啊！就算揾到佢，一來一回都要5日時間，趕唔切翻武當啦。咁點算呢？再過3日，獨孤無敵就會殺上武當。神相，你識神機妙算，你同我算下武當可唔可以逃過大難啊？好啊，你是但寫個字，我同你測下。你同我測武當嘅武字啊！哎呀，呢次弊。神相，到底點樣？嗱，你睇下呢個武字拆開就係一代無人，到此為止。咁係咩意思啊？冚家產。吓，冚家產5大掌門到，5位掌門請。 5位咁遠嚟到，貧道有失遠迎，恕罪。呢次得到5位仗義相助，我哋武當有得救啦。兩位唔使客氣，我哋峨眉派同青松道長素有交情，武當有難，我哋點可以唔理呢？冇錯，正所謂唇亡齒寒，武當有難，我哋華山派亦唔能夠安枕嘅。無敵門恃強凌弱，我哋少林派早就睇唔過眼。講起上嚟，先師亦係死喺獨孤無敵嘅手上，我哋點蒼派早就同無敵門勢不兩立。冇錯，獨孤無敵唔單止係武當派嘅敵人，亦係我哋崑崙派同埋各位共同嘅敵人。我哋正好趁呢個機會，6派聯合鏟除無敵門。咁就好極啦，好極啦！既然大家同仇敵愾，我哋就一齊商量下點樣對付獨孤無敵。好。你哋4個東瀛人闖我武當，究竟想點？你哋4個東瀛人點解擅闖武當，殺我同門？交雲飛揚出嚟！又係揾雲飛揚？你哋係咪獨孤無敵派嚟嘅？唔使理佢哋。上！師叔，呢次弊啦！點啊？發生咩事啊？練武場道嚟咗4個東瀛人，殺咗我哋好多弟子，又話要揾雲飛揚啊！就係佢哋啦！唔使驚，你哋4個東瀛人想做咩啊？交雲飛揚出嚟！原來你哋都做咗獨孤無敵嘅走狗。白雞一路咩獨孤無敵啊？我哋係日本甲賀派嘅。咁你哋揾雲飛揚做乜嘢啊？唔通佢同你哋有咩過唔去？佢同我哋冇過唔去，我哋呢次嚟係有一件事要話俾你哋中原人知。咩事？咪以為你哋武當派嘅天蠶宮同無敵門嘅滅絕魔功係天下無敵？話俾你哋聽，
只有甲河派嘅武功先係天下第一。哦，原來係嚟撩是生非，可惜雲飛揚唔喺呢度。你哋唔使失望，如果想比試武功，我哋五大門派可以俾你哋見識下。好，既然唔怕死，嚟啦！等我打頭陣。我哋翻嚟啦！你哋揾到雲飛揚未？雲飛揚唔喺武當山。師兄，我哋今次大有收穫，武當山嘅人俾我哋全部殺晒。中原人嘅武功實在太差，就算雲飛揚喺度，亦唔使師兄出馬。知三四郎，你唔好睇得咁簡單，你哋根本仲未遇到真正嘅高手。係，師兄，而家揾唔到雲飛揚，咁我哋點樣做？既然係咁，就將呢件事造謠交我俾無敵門。雲飛揚知道咗，一定會揾佢報仇。到時等佢哋自相殘殺。係。謝師，謝師，謝師。謝師，蒼松師叔，赤松師叔，師叔，梗係獨孤無敵做嘅。你點解咁肯定？因為佢話過要血洗武當，只有佢能夠殺五大掌門，除咗佢，仲有邊個？而家唔好理係咪佢做嘅，我哋要即刻揾雲飛揚。奇怪，點解今晚唔見咗北斗七星嘅呢？唔係唔見咗北斗七星，只不過俾啲雲遮住咗，你睇唔到啫嘛。唔知點解，我心好唔舒服，硬係覺得武當會有事發生咁。梗係你離開咗太耐，個心掛住師叔同啲師兄弟啦。不如我哋搵個時間翻去睇下佢哋啊！有魚上釣啊！好大條啊！你睇下，有成斤重啊！煲粥啊！邊個煲啊？你咯，又係我。我釣魚，你煲粥。好香啊！唔該。婉兒，其實我好想翻武當一次，但你又怕俾師叔挽留，以後過唔到安靜嘅日子。呢啲叫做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啊嘛！我夠想同你喺度過啲平平淡淡嘅日子啦。我睇好難啊！獨孤無敵，我唔會放過你嘅。雲飛揚，呢件事你話應該點呢？我要挑戰獨孤無敵，為我師叔師兄佢哋報仇。飛揚，為咗武當，我同你一齊去。飛揚兄，報仇嘅事唔可以太急。點解？因為你嘅氣息太差。我恐怕你會有禍。大丈夫點可以貪生怕死？何況武當對我有恩，又係為我而亡。我一定要同獨孤無敵決一死戰。你殘殺我派掌門及武當所有弟子，兇殘不仁，滅絕人性，必不得好死。哼！黑豹堂堂主，屬下在。你話我喺閉關期內，江湖上一切平靜。點解有人可以將所有武當弟子同五大門派嘅掌門一夜殺晒？稟告門主，照屬下睇，絕對唔係中原武林人士做嘅。係咪邊個做嘅？屬下唔知道。你哋有邊個知道？
反同！反同！稟門主，屬下喺城南捉到2個誹謗門主嘅人，等候門主發落。押入嚟啦！跪低！係邊個主使你哋周圍造謠，教和我獨孤無敵㗎？講！你唔使問啦，我哋咩都唔知。就算知道，我哋亦都唔會講。講啊！講！快啲講！講啊！講啦嘛！講！稟門主，佢2個已經死咗啦。講！收聲！我唔知咩？稟門主，雲飛揚闖入白虎堂，請門主定奪。雲飛揚，即刻去白虎堂！雲飛揚，我唔會放過你。大家聽住，唔好俾佢走甩。雲飛揚，上次喺白虎堂俾你走甩咗，呢次我睇你走得去邊？上！停手！你究竟係邊個？門主，佢就係雲飛揚。亂講！佢根本就唔係雲飛揚。你係邊一個門派嘅？哼，無可奉告。你假冒雲飛揚，同我無敵門作對，到底係咩意思啊？無可奉告。東瀛甲學派刀法，簽月蒼龍顯係你咩人？係我師兄。你哋甲河派點解要同我哋無敵門作對？我哋同整個中原武林為敵。你老實話俾我聽，武當同5大門派嘅掌門係咪你哋殺嘅？冇錯，遲早一日輪到你哋無敵門。門主，門主，稟告門主，係雲飛揚嘅戰書。師兄，知三四郎假冒雲飛揚，露出馬腳，俾獨孤無敵殺死咗。白雞打路！師兄，你嘅易容術真係出神入化。你哋仲咁開心？知三四郎已經死咗啦。獨孤無敵，師兄，
雲飛揚約咗獨孤無敵喺生死谷決鬥，不如趁呢個機會，等我同姿三四郎幫手。唔得，如果我哋太早表露身份，佢哋就會聯合嚟對付我哋。文次郎，你帶一批人去附近埋伏，到時見機行事。雲飛揚，好高興今日又見到你。對我嚟講唔係一件開心嘅事。聽講你練成咗滅絕魔功第10重。冇錯。所以你就恃強行兇，血洗武當，柴殺5大派掌門，係咪啊？我獨孤無敵，頂天立地，練武功係要人心服口服嘅。我啲無名小卒根本唔值得我殺。你嘅暴行已經傳遍江湖，邊個唔知啊？你仲想抵賴？係咩？我俾樣嘢你睇下。佢係邊個？邊個？佢就係甲河派簽越蒼龍軒嘅師弟姿三四郎。東瀛人？冇錯。滅武當殺5大門派掌門，就係甲河派嘅所為。你點知啊？呢個人竟然假冒雲飛揚，闖入我白虎堂、青龍堂，簡直就不知所謂。咁點解你唔揾佢哋算賬？我當然會。等我嘅滅絕魔功打敗你嘅天蠶功之後，我自然會揾佢哋，順便幫你哋武當派報滅門之仇呢，好嘛？獨孤無敵，你無敵門嘅滅絕魔功一直都敗喺武當天蠶神功手上，呢一次亦都唔會例外。你錯啦，今次要破例，你哋聽住，呢算冇你哋嘅事，全部退出宮外。雲飛揚，時間無多，請獨孤門主，既然武當滅門嘅事與你無關，我揾簽越蒼龍軒澄清之後，再嚟討教。唔得，今日係非戰不可，滅絕魔功同天蠶功一定要分個勝負。咁好啦，請門主指教。
飛啊！你點啊？等我嚟。李布衣，阿嫂，快啲扶雲飛揚去海邊，呢度等我嚟。哦。獨孤門主，你中嘅簽係第12簽，係支下簽。呢支簽係李太白流月，你自己睇。順流海市幻無邊，萬丈瓊空接上天。或被狂風忽吹散，有時凝聚結青煙。哼，我都唔知佢噏乜。吓，佢嘅意思係話你眼前嘅事只不過係一片虛浮景象，表面上好睇啊，但係唔得實際。所以我勸你呢，就唔好趕盡殺絕，都係積翻啲陰德好啲。你講，哎呀，你咳啊！一定係有病。有病在身，千祈唔好動肝火啊！你咒我有病，我要掌你嘴！對唔住，整黑咗你隻手。咪住！獨孤門主，你嘅婚姻線尾部下彎，又俾十字線衝斷，注定你妻離子散。唔准講！仲有，你嘅生命線尾部有個島紋，唔單止表示你性無能，而且表明你嘅心臟有問題。你亂講！你而家呼吸唔正常，五臟氣血翻騰，頂住條中氣啦。我再俾多樣嘢你睇下。師妹，師妹，雲飛揚真係傷成咁啦，一言難盡。師兄，你點解喺呢度噶？李布衣早就估到佢有呢場劫難，叫我喺度接應啊。李布衣呢？佢仲喺生死谷同獨孤無敵打緊啊！冇講咁多啦，我哋上城等佢。小心啊！
到雲飛揚，咁就由我代勞啦。你係咩人？東瀛甲學派朱木文次郎。原來係你哋，師兄，我哋武當派嘅人就係佢哋殺嘅。生死由天，呢啲係命運嘅安排，你唔使為佢傷心。而家最重要嘅係揾個大夫醫好雲飛揚先。神上，飛揚佢中咗滅絕魔功嘅毒，普通嘅大夫未必可以醫得好佢。好，你放心，我會帶你哋去揾神醫賴若兒。我問你哋，我係咪天下無敵？門主身懷絕世武功，無敵門雄霸武林，正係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。好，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，一齊講，一齊講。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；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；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。大聲啲，大聲啲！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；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；為天為大，為天為大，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。唔准講！無敵，天下無敵。我真係天下無敵啊！如果我真係天下無敵，點解李布衣可以喺我手上救走雲飛揚啊？呃我，你哋冚唪唥喺度呃我，你哋一直都呃我。門主，門主，門主，門主。獨孤門主，你嘅婚姻線尾部下彎，又俾十字線衝斷，注定你妻離子散。你嘅生命線尾部有個倒紋，表示你嘅心臟一定有問題。門主，李布衣言之有理，請門主息雷霆之勞。收聲！李布衣，以後喺我面前唔准再提李布衣。係。仲有，即刻同我請鬼醫嚟。係。李布衣，卒之有人會將你碎屍萬段。稟告門主，南大夫已經嚟咗啦。帶佢入嚟。稟告門主，佢要你過去見佢，如果唔係，佢話走喎。佢而家喺邊度？就喺涼亭嗰邊。南心竹，你越嚟越識擺款噃。呢啲就係名氣啦。
俾你呼呼喝喝嘅，又點值錢啊？冇咁多，把脈。你個脈搏唔係好弱，但係你個病情就好嚴重啊！亂講，我根本就冇事。呵，冇事，簡直係無藥可救啊！你係講咩啊？你呢個病係因為練功過度而走火入魔，加上性情暴戾，久積成疾，藥物只能夠治標，想救你就要靠你自己啦。我點靠我自己啊？好簡單啫！你以後做人唔好咁衝動，要心平氣和，或者可以捱多幾年嘅。咩嗱？吐血啦！話咗叫你唔好衝動噶啦，食劑藥先講啦。神相，仲有幾耐先到神醫嗰度啊？大概仲有3日嘅路程到啦。13塊，13不長。神相，你話咩話？呢度唔係幾安全，我哋快啲離開啦。你哋都算犀利喎，無論我哋去到邊，你哋一樣揾得到。不過由閣下嘅面相睇嚟，你係注定要橫死異鄉。你唔使睇我擔心，話你知，如果我死咗，甲河派嘅弟兄唔會放過你哋嘅。神相，今次如果唔係你，飛揚佢一定劫數難逃。好對唔住，頭先我唔記得話俾你知，今次只不過係虛驚一場。但係前路難行，未必每一次都可以安然度過。難行亦都要行，雲飛揚呢次只有向前，一定唔可以耽誤時間，否則絕無生機。小心啲啊！睇住雲飛揚。
文次郎係野口五郎係。而家你哋隻眼好翻啲啦嘛？師兄，我哋屢戰屢敗，就算好咗都唔敢開心。冇錯，連睇上都打唔贏，令甲賀派冇晒面，等我哋切腹謝罪啊！混帳，你哋兩個死咗，剩低我一個流落異鄉，咁好寂寞。我哋甲賀派嘅傳統就係要忍，冇飯食要忍，俾人蝦亦都要忍。係，等你哋好翻，我會親自出馬同你哋報仇。老哥啊，賴神醫喺咪度啊？你揾我老豆啊？係啊。誒，老婆，有冇見到老豆啊？尋日就見過佢，不過今日就唔知去邊度啦。神相啊，佢哋都係賴神醫嘅仔女啊。你聽唔到佢哋叫老豆咩？咁佢有幾大年紀啊？你見到佢咪知咯。你哋揾佢醫病啊？係啊。咁你哋去到嗰邊再問下人啦。好，唔該。嚟啊，小心啲啊！快啲！老爸，請問賴神醫喺咪度啊？你講咩啊？賴神醫啊！哦，搵我老豆啊？係啊，老爸。唔通佢哋都係？佢講咩啊？你老豆喺唔喺度啊？哦，拜阿婆見唔見老豆啊？邊個搵老豆啊？阿婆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啊，睇相佬啊嘛！哎呀，你話過我有80歲命噶嘛？你今年高壽啊？我啊，仲爭2日就80歲啦。點啊？你帶佢嚟搵我老豆睇病啊？係啊。係啊，佢病得好重啊！唉，咁後生死咗可惜啦。阿婆，神醫係咪喺度啊？係咪喺度？快啲帶佢去啦！我哋終於到啦！快啲！喂，黃老醫生啊，你個老友嚟咗啦，仲唔快啲出嚟迎接？睇相佬，你咁遠水路嚟我度，一定又有事煩我啦。唔通我得閒無事嚟呢度睇花、種菜、食番薯咩？佢就係賴若兒啊？冇錯，佢就係呢條木頭村，無論男女老幼都叫佢做老豆嗰位賴神醫。喂，仲快啲過去求佢。老豆，外子傷得好緊要，請你救翻佢條命啦！係咪打傷嘅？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仲唔快啲救佢，咁佢死梗都得啦。我醫病嘅規矩，凡係武林中人唔醫。點解啊？救佢哋有咩用？醫好佢哋又去殺人，你另請高明啦。老豆，醫者父母心，唔通你見死不救？例不可廢，例不可開。老豆，你仲有好心啦！只要你救翻外子，我倫婉兒做牛做馬都會報答你噶。神相，而家點算啊？你唔使擔心，我有辦法要佢醫翻好雲飛揚。黃老醫生，你聽住。你不問根由，見死不救，不如豬狗，狼過禽獸。你絕情驕傲，思想守舊，不分好醜，十足木頭。你應醫嘅唔醫，枉讀詩書，冷血無恥，白痴不如。你為人自私，膽小如鼠，故作清高，其實老土。總而言之，你係斯文敗類、自私鬼、偽君子、假是非、冇人性。好似你啲咁嘅人，唔應該做醫生，應該去棺材鋪。好，鬧得好！呢番說話鬧我死鬼老豆仲好。佢老豆以前係開棺材鋪嘅。我自細見得死人太多，所以就決心去學醫。
我老豆想人死，我就偏偏去救人，兩仔爺終於反面。我條氣雖然唔順，但係佢始終係我老豆，我唔能夠忤逆佢。唉，咁就簡單啦。頭先雲夫人鬧你嗰番說話，當係鬧你老豆嘅，咁咪同你順翻條氣咯。冇錯，我而家上氣下氣中氣全部都順晒。咁你仲唔識做？好啦，咁我就破例醫佢。多謝老豆，快啲抬佢入去啊！係。老豆，佢點樣啊？唔好問，佢倒盆水嚟俾我。哦。喂，黃老醫生，佢點樣啊？喂，黃老醫生，佢有冇得救啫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雲飛揚個傷唔似咁短命嘅喎，係我睇錯咗啊，定你睇錯啊？我哋都冇錯，佢嘅經脈全部掙斷晒，我冇辦法。咁點啊？除非有千年人參同獨活靈芝兩大奇藥，咁就有辦法。喂，喺邊度有呢兩種藥啊？獨活靈芝喺我呢一度，千年人參就喺鬼醫手上。麻煩啦。老豆，老豆！喂，放低，喂，細力啲啊！喂，你哋抬副棺材嚟呢度係咩意思啊？你就係老豆啊？呢度有個病人啊，佢就嚟要死噶，唔該你救下佢啊！係啊，唔該你做下好事啦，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咁撞咗佢噶啦。係啊，我哋就咁撞咗佢噶。打開俾我睇下。唔該你救下佢啊！行刺失敗啦，撤退！阿張，哎呀，救命啊！大哥你哋三個到底咩人？快啲講！我哋係柴灣三炮，我係老大無煙炮，我係老二馬後炮，我係老三車大炮。柴灣三炮，你哋點解暗算我？係我哋主人叫我哋嚟暗殺你嘅。你哋主人係邊個？點解咁做？我哋嘅主人係鬼醫南心竹，因為同行如敵國，我哋知道你得到獨活靈芝，想據為己有，所以就派我哋嚟暗殺你。暗殺我？喂，黃老醫生啊！既然鬼醫都想謀你個獨活靈芝，你有什麼客氣啫？好，睇上佬，你同雲夫人照顧雲飛揚，我去見鬼醫。去年元夜時，花市燈如晝，月上柳梢頭，人約黃昏後。今年元夜時，月與燈依舊。少爺借味啊！柴灣三炮，呢三個人喺度做咩啊？我哋有咩鑊啦？點解咩鑊啊？因為你阿爹南心竹想謀我個獨活靈芝，賴神醫叫你阿爹出嚟見我。哼，想見我阿爹啊，就先過我啲關啊！我爺爺好厲害收聲！點過法啊？我出隊你隊，即管出啦。嗱，我阿爹係醫術狀元，我就係狀元仔，聽住，副狀元、子狀元、父子狀元。嗱，我係淨識執藥，就用藥名嚟同你對啦。聽住啦，父當歸，子當歸，父子當歸。當歸咩話？你當我哋係龜？不得無禮！阿爹，佢打我，快啲教訓佢啊！賴兄係我哋嘅同行，既然大駕光臨，理應請佢飲杯水酒。
酒我就唔飲啦，想同你借啲嘢啫。我知道你想借我個千年人參去醫雲飛揚嘅病啫，得啊！如果你夠膽飲我3碗酒，我就雙手奉上。呢度有3碗毒酒，綠色嘅飲咗頭暈眼花，紅色嘅飲咗就七孔流血，黑色嘅飲咗就腸穿肚爛。如果你夠膽嘅就飲咗佢啦。如果你唔飲，咁千年人參你就得唔到噶啦。那有義，你想點樣？藍心竹，為咗救朋友，對唔住都做一次啦。你已經飲咗我3碗毒酒，仲可以離開呢度咩？多謝啦。老豆翻嚟啦！翻嚟啦。老豆攞到千年人參啦！雲飛揚總算命不該絕。如果你攞唔到千年人參，咁我咪睇錯相。唔好講咁多啦，老豆，快啲入去醫外治啦！呢度唔得，點解？千年人參同獨活靈芝係要用寒潭之水煎藥先至能夠食。如果去寒潭攞水，來回太嘥時間。二來我怕你哋嗰啲仇家隨時都會揾上門，呢度唔安全。神相，咁點算啊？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寒潭。老豆，呢度咁凍，我驚飛揚佢會支持唔住。你放心啦，雲飛揚死唔去嘅。我詳細睇過佢嘅相，發覺佢注定要經過2次九死一生嘅風險，然後再獲重生。睇相佬，唔好咁肯定，能唔能夠醫好佢，要食咗藥先至知。黃老醫生，而家攞到藥，我哋係嚟到寒潭啦，你咁都話唔掂，有冇搞錯啊？你識乜嘢啊？呢2種藥嘅藥性至陽至剛，只有寒潭極陰極寒嘅水性，先至可以陰陽調和。就算係咁，武功極高嘅人食咗都未必受得住。飛揚，水啊！水啊！飛揚，你唔飲得噶！飛揚，我要飲水，瞓低啊！我要飲水。老豆，飛揚要飲水，你點解阻止佢啊？佢藥力發作，體溫上升，如果飲咗寒潭嘅水，一冷一熱就會5臟俱裂噶啦。老豆，你做咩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只係封咗佢個百會穴，等藥力過咗，睇下佢有咩反應。揾咗咁耐，原來再生石喺呢度。你咁肯定就係絕處逢生嘅再生石？一啲都冇錯。嗱，你哋睇下石頭嘅四周圍寒氣逼人，寸草不生，但係偏偏有一棵樹，
生喺石頭嘅側邊，咁仲唔係絕處逢生嘅再生石？神上，照咁講，小人有得救咯喎！冇錯，呢塊石頭吸收咗天地日月嘅靈氣，每逢月圓就露出精華。雲飛揚佢奇緣巧合，注定命不該絕。你睇下。東瀛人，如果我冇估錯，你就係甲河派嘅簽月蒼龍軒啊！冇錯，獨孤無敵，冇嚇親你啊嘛！你嚟得啱，你屢次殺人，造謠嫁禍俾我揾你好耐啦。咁就啱啦！我呢次嚟係向你挑戰，等你知道我哋甲河派嘅武功先至係天下第一。門主，呢啲東瀛人太狂妄啦，等屬下教訓佢哋。歡迎，最好你哋一齊嚟。聽到嘛？上！停手！我哋中國人唔能夠俾異族人睇小嘅，全部退下。係。南心竹，點解你仲唔走啊？呢場中日大戰，我點可以錯過啊？不過你要小心啊！你嘅病啱啱好返，千祈唔好搏咁盡呢。亂講！簽月蒼龍軒，請你先請。獨孤無敵，好嘢喎！唔准放手！嚟，食藥先啦，快啲食咗佢啦！你冇事嘛？獨孤無敵啊！佢嗰啲係咩功夫啊？係我師兄嘅心魔大法，呢啲叫殺人心跳。門主，你保重啊！
門主。為天為大，如日光中；為天為大，如日光中；為天為大，如日光中；為天為大，如日光中。為天為大，如日方中。你哋睇下，飛兒，婉兒，發生咩事啊？你俾獨孤無敵打傷咗，好彩神相同老豆救翻你咋？老豆？咩老豆啊？飛揚兄，老豆呢？就係呢位鼎鼎大名嘅神醫拉約兒啊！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兩位再生之德，飛揚沒齒難忘。唔使客氣，呢啲係你自己嘅福氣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快啲諗辦法揾千月報仇啊！要報仇就要靠我哋兩仔爺啊！南心竹，你係嚟想攞翻支人參啊？唉，你放心，人參事少，中國人嘅面子事大。咩意思？我哋唔可以俾東瀛人蝦。獨孤無敵已經俾千面蒼龍軒殺死啦！獨孤無敵死咗，佢真係狂妄，竟然話中國人冇一個係佢對手。我同阿爹係嚟幫手醫雲飛揚，希望佢替我哋中國人拖起陽眉。多謝兩位，我已經好翻。南心竹，你會咁好死？因為我都係中國人啊嘛。雲飛揚，簽月蒼龍軒嘅心魔大法好厲害，你千祈唔好輕敵啊！心魔大法，我阿爹話係控制敵人嘅心跳嚟殺人，咁豈不是冇人係佢對手？未必，天下間任何極高嘅武功都有佢嘅弱點，問題係點樣揾佢個破綻嚟破佢啫。我相信心魔大法呢種武功係利用音波嚟控制人嘅心跳，對付呢種武功係應該用以聲制聲嚟克制佢。婉兒，你翻去二人世界度等我，我要去揾簽月蒼龍軒。飛揚，阿嫂，文飛揚今日嘅氣息非常之好，你放心。東瀛甲河派簽月蒼龍軒，注意，你滅我武當，殺我中原五派掌門，血海深仇，請於9月初9來武當山作一了斷。雲飛揚。李神相，你話簽月蒼龍軒會唔會嚟啊？佢嚟中原嘅目的，主要係殺你同埋獨孤無敵。佢知道你仲未死，就一定會嚟。你兩個都算大命啦，幾錢可以死裏逃生？你有冇聽過中國嘅一句俗語，就係大難不死，必有後福啊？我哋東瀛嘅武士精神係唔講呢一套嘅，勝敗係要靠真正嘅武功。我哋中國嘅武術求勝之道光明磊落，唔係好似你哋東瀛人不擇手段趕盡殺絕。武士之道就係盡一切力量去打敗對方，你哋嘅失敗就係你哋技不如人。武當上下咁多人都輸俾我師弟，咁仲有咩說話好講啊？凡事都係相生相克，唔好以為一定贏。獨孤無敵都擺喺我手上，你哋中原武林仲有邊個係我嘅對手啊？我雲飛揚想領教你嘅高招。好，嚟啦！白日一路想空手接我武士刀，快啲攞兵器！你敢用鼓槌嚟侮辱我？我哋中國武術到咗一定嘅境界，任何物件都可以做殺人武器。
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南心竹喺度搞乜鬼？咪走啊！咪走啊！你同賴神醫搞乜鬼啊？上邊好危險啊！哎呀！甲我忍術。飛揚兄，交俾你啊！神像果然料事如神。簽月，你嘅心魔大法已經俾我破咗啦！好犀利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啲鼓俾我打穿晒啦！你哋仲有咩辦法？呢個嘢真係犀利，隨機應變。
心跳。運氣調息。弊啦，穿埋啦！